你要走社會俾你條路咧，其實都係好難嘅。咁你不如自己揾自己條路咯。但係依家可能冇一個安穩嘅路啊。個美好嘅就係依家冇一個安穩嘅路，可以係一種釋放，可以係一種自由咯。雖然係難，可能更難，但係好過一切已經寫好晒。流行音樂咁，其實好多人㗎，我自己嘅同輩啊，或者再細我少少人都會覺得以前嘅歌好聽好多啦，即係好常見。可能係即係我以前嘅歌係好聽，我都覺得啊，我隨口都可以唱得出嚟。但係我話咁你唔再聽歌啊，都真係幾損失嚟㗎喎。太多新嘅嘢係俾我哋去發掘啊嘛。我覺得嗰種嘅未知本身已經係一種幸福。我覺得以前即係我細個嘅時候，嗰個生意係好做啲啊，真係好做啲，同埋可以做大嘅生意咧。咁所以啲音樂會其實係容易啲穩陣，或者係容易啲所謂走大眾主流嘅路線，因為佢需要好普及。咁但係依家我覺得好似越嚟越百花齊放啊，即係乜都得咁。曾幾何時咧，好似好景啊，但係好景係有佢嘅限制嘅，因為佢好勁得嚟咧，你就要跟呢個好景去做人。你要跟呢個好景，如果唔係你就做咩？你自己攞嚟衰咁樣咯。但係依家都冇咁嘅好景嘅時候咧，就冇咩叫自己攞嚟衰啦。我係自己攞嚟玩，又好似有另一種嘅生氣，有好多種路俾你去行，冇一條路叫特別好嘅。咁其實都幾好。依家你打開即係所有啲平台啊，去聽翻香港依家所生產創作嘅音樂，成日都令我好詫異啊！我哋會做一啲咁嘅音樂出嚟，好嘢。